喂，hello，DIY 測試手錶準唔準確嘅軟件，呢個測試緊中間嗰條線，黑色線就係個手錶快慢。如果平行嘅就標準，向上升嘅慢慢行向上升就快咗，向下跌落啦就慢咗。咁呢就而家呢個錶呢，就比較快少少嘅，每日快呢個10秒8秒。好玩嘅呢個 DIY 軟件，DIY 硬件加軟件。咁嗰個硬件製法就係一粒 OMIC 8腳，加一個巴剎，咁就做得到啦。呢個巴剎就係個手錶揸住，呢個就係巴剎就喺呢度啦。呢個咁嘅巴剎仔就可以嚟做呢個 sensor。檢拾呢個手錶呢個直嚓嚓嘅震盪聲，入去嗰個電腦嘅軟件嗰度就可以工作啦。How to reset GR over。